繼續同大家開箱呢個麥當勞嘅 Minecraft 盲盒。今日我攞咗把鉸剪啊！我覺得呢個太難開啦，真係。你睇住手啊！嗯。哇，唔係喎，用咗鉸剪都有少少難開喎。塞入去剪啦。唔知係咩嚟咧？唔知會唔會同呢兩個撞咧？應該好似見到係咩？睇下好似見到少少黑色。哎呀！哎呀！孖公仔啊！今日咧，我就有少少唔好彩啦，收到個一樣嘅漢堡神偷。我哋可以做兄弟咯，孖生兄弟。孖生兄弟。啊，可以咁樣喎。得唔得㗎？係喎。好啦，孖生兄弟啦。今日開箱就今日開箱就嚟到呢度啦，拜拜。拜拜。